各位聽眾，歡迎翻嚟吹水谷。我哋喺加州大學聖地牙哥分校有6位嘅朋友同我哋講下聖地牙哥嘅經驗。頭先嗰一節咧就講咗聖地牙哥咩地方啦，我哋當聖地牙哥屋企定係當香港屋企？當然呢個係永遠冇答案嘅問題，但係都有一個好有意義嘅討論。今一節我哋講包底嘅問題，包底係咩意思咧？即係我哋想講包底嘅意思就係話咧，好多時候我哋可能有啲聽眾會覺得，哇！你班友仔移咗民嚇，過咗海係神仙啦，而家係咪開個節目讓我哋香港喺度受罪咁啊？即係咪咁嘅意思先？咁我哋想講嘅意思就係其實唔係，因為喺我哋好多人入邊咧，其實我哋好多人仍然好關心香港，仍然覺得自己係一個香港人，係有認同感，亦都其實我哋真係。我哋唔係外人咯，唔係外人咯，我哋有甚至有啲學生啊，或者有朋友，基本上佢哋讀完書，亦都要翻香港，分分鐘成為受害者之一。咁我哋既然喺海外，咁更加要利用我呢個權利去做啲嘢啦，講啲嘢咁。係啊，嚟咗即係有時啲教授上堂第一個問題就問你：咦，你係邊度嚟㗎？有啲朋友會有 struggle 喎，例如：咦，我係巴西/日本人喎，咁樣。例如啦。好多香港人係我係香港人咯。個教授問你吓，你冇猶豫㗎啦？冇啊，好似冇乜故事咁，但係我哋好肯定嘅喎。你喺美國3年、5年、7年、9年，都係香港人，都係香港人，係唔係外人，仲係好緊張呢啲嘢㗎。學生我哋就要翻，即係佢有可能要翻去啦。跟住 DK 啲就係想翻去又唔知翻唔翻到去啦。但係真係好着緊嘅喎。就嚟到我哋點解我哋要搞呢個網台咯？到一開始、action 啊！我哋除咗吹水之外，仲做過啲乜嘢咧？做過啲乜嘢？等你講啦，不如。咁我哋都即係我哋身邊嘅朋友都好多係即係唔單止吹水嘅，亦都有實際行動。譬如我哋5區公投都會翻香港去嗰陣時支持社民連嘅工作啦。所以你係由聖地呢個即係聖地牙哥係咪有啲洛杉磯嘅朋友咁樣？我哋聖地牙哥有3個人翻去，咁我喺 LA 亦都識到朋友都有翻去，咁4個都係幫社民連拉票。咁阿掃把佬啊識啲傳媒朋友，咁我哋可以揾到。嗱，但係你哋唔係政黨人嚟㗎嘛？我唔係政黨嚟嘅，我哋自發嘅，唔係政黨叫你翻去，我哋自發翻去係覺得想喚醒嘅就係。你唔係話住喺海外就冇任何嘢可以做到咯，你係有嘢可以做到嘅。咁我哋就拉啲傳媒朋友啦，咁我哋可以譬如蘋果啦，譬如陶傑嘅節目啦，我哋就上去咁去做啲節目嘅議題就話，作為一個住喺海外嘅香港人或者即係美國人啦，咁你哋 what can you do？ 你可以做啲咩咧？係咪真係冇嘢可以做咧？其實唔係啊，我哋好多。出錢出嚟可以好多嘢可以做到。係喺海外即係亦都喺學校啊，經常嘅教授就話咧，你you have a different perspective. What can you say from your perspective？ 有時就好 annoying 我覺得，咪又係咁，你對住條科學 equation 有咩 perspective 啊？有時即係我哋頭先阿 Jo 講到我哋喺海外冇利益衝突，但係我哋又同時好關心呢樣嘢，我呢個好好嘅 combination 喎。即係我哋唔係賺錢嘅，我哋冇政黨背景嘅，我哋唔係話要支持邊位，我哋只係講自己相信嘅嘢，自己認同嘅概念。咁希望吸引到更加多嘅身邊嘅朋友去關心呢件事，去投入去，即係做翻我哋應該做嘅嘢咯。係啊，我會認同話，即係話香港淪陷咁啦，切套又好似的確係切。即係冇直接地切到我分，我係冇錢銀，例如冇錢銀損失，但係我又覺得喺外國，我會盡我一切嘅方法去 contribute 一個聲音，去做一啲嘢去幫屋企，因為最後我自己即係好想翻屋企，即係喺香港嘅教育界做一啲嘢嘅咁樣。我覺得要而家就開始 take action， 而家就開始做一啲嘢啦。我記得翻2年前。我哋嚟呢度 UCSD 第一次搞6四燭光晚會，記唔記得佢哋講嘅話題？有啲學生多數都係呢度啲學生啦，中國大陸啲學生係唔敢講嘢嘅。咁我哋而家有呢個咁嘅空間，呢個地方可以 voice out。最主要就係我哋係有機會可以講嘢。而家香港係變咗鵪鶉咁，有啲嘢唔敢講，有啲嘢就可能你諗唔到唔敢講，但係而家係你諗到都唔敢講。咁我哋唔係話要幫你講，但係我哋係有第二個 perspective，即係我哋喺出邊
我哋覺得我哋呢度可以安全地講到出嚟。仲有一點我想補充就係、我哋想俾香港本地嘅人知道就係、You are not alone，即係你哋見到受緊嘅嘢，唔係你受緊，我哋覺得亦都係唔覺得係唔合理嘅，所以我哋都希望出去分力去幫助佢哋咯。送到我哋嚟外國嘅，即係當然我哋揾緊我哋嘅事業，揾緊我哋嘅將來啦。但係並唔係話我哋要逃離香港，所以我哋咧就去到香港，跟住 I want to leave this place forever。唔係咁樣嘅，完全唔係咁樣嘅情況嚟㗎。有好多我哋係想翻去，有好多係我哋用我哋獨特嘅方法去支持翻香港嘅嘢。有阿 Jo 同埋朋友真係翻香港，有啲就係我哋做網台，有啲係我哋做好多唔同嘅即係唔同嘅方法啦。有一個最主要嘅地方，我諗就係我哋其實都想翻去嘅，但係你會見到香港嘅本質，即係個價值，所謂我哋香港人嘅精神。Hong Kong is dying 嗰樣嘢係俾人侵蝕緊，咁呢樣嘢係大家都覺得好可惜嘅。而你最主要見到嗰班人點解我哋會用蝗蟲呢個字形容佢？因為佢係侵蝕緊我哋已經有嘅好多 build up 咗好耐嘅嘢。冇錯，呢個係最可惜嘅。咁但係我哋點樣可以挽救或者點樣咧？咁當然啦，我哋喺出邊，我哋做嘅嘢係唔可以多，即係做唔得多咯。但係我哋即係最可以做得到嘅嘢就係可能除咗可以支援你哋啦。第二樣嘢我覺得最主要就係我哋喺海外嘅人同聲同氣有呢個感覺嘅，我哋可以做啲乜嘢？見到 Hong Kong is dying，我嘅反應就係我唔想香港死咯。係啦，就算我外國，我真係翻唔到嚟，因為我想喺呢度嘅學位俾到我更加多嘅知識。但係我想喺香港死之前，我都想翻嚟香港，係可以令到香港係啊死翻香港。但係頭先講到2年前喺聖地亞喺加州大學聖地亞嗰個分校，即係頭先所講嘅 UCSD 有一個晚會，嗰次係第一，即係喺之前冇聽過呢樣嘢，係有幾個同學突然之間話不如做啊6·4啊咁樣。你都喺度？我記得係2年前啊，係2年前，因為邊個啊？你喺度，我喺嗰度識你㗎。係咯，點入咗個啊？Library Walk 嗰個唔係2年前啦，1年前啦係嘛？唔係兩次啦，做咗。喂，1年半前啦，而家因為10年啊嘛，係咯，1年半之前啦。我再之前喺一個 semester 制嘅學校讀書，咁所以6月已經放咗暑假㗎啦。喺香港即係中文大學啊、港大6月放咗暑假啦嘛。但係嚟到聖地亞嗰6月仲翻學㗎，6月4號翻緊學㗎。咁嗰一日咧。咁就係我可以講啦，係我喺 Library Walk 度咧就連嗰啲大字，係 Library Walk 前面有啲石凳嘅，連嗰大字就係咩？毋忘6·4天安門7個字連咗喺度，跟住連咗2張，即係一張係有溫家寶同埋嗰個好人嗰個中國人趙紫陽嗰張相，同埋有王丹好型嗰張相，跟住有一張相係中國藝術學院做咗一個民主女神像，跟住起咗喺毛澤東嗰個像嗰張相嘅前邊啊嘛，我好標誌性嘅幾張相，我就擺咗喺呢個 library 出邊，跟住嗰一日夜晚咧就有一個晚會，咁都幾多人嚟到嘅。咁當然喺南加州咧，亦都喺 LA 即係洛杉磯嘅中國大使館，亦都有呢個燭光晚會。但係我相信San Diego係第一次咯。我記得嗰次冇人，應該係我哋自己搞第一次。上咗 Facebook 啦，有少少信息，跟住有一個牛津大學嘅師兄話，即係好鼓勵咁做。其實我哋知道喺全世界各地嘅校園，好多都係做緊6·4晚會，好多都係維持住香港甚至中國嘅一啲歷史嘅回憶，令到佢唔會死去咯。Exactly，即係我諗，我哋其實有咩睇法？同你哋有咩唔同唔緊要，即係你哋真係香港嘅朋友，或者中國大陸嘅朋友。咁我哋講翻俾你聽，我哋有咩睇法？或者澳門朋友。我諗呢個就係我哋嘅目的咯。咁你即係任何嘢都係應該有多過一個答案，多一個選擇。我哋保留翻另外一個選擇權俾你。你投唔投票俾我哋係另一回事。咁個 point 就係喜歡我哋係另一回事。係啦，但係我哋希望做到少少嘢，係咪啊？我哋係做我哋有能力做嘅嘢咯，始終都係呢句。咁我哋講包底就講到呢度差唔多啦。好，咁希望下次就可以有你哋嘅收聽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只可惜生命是一聲抱歉。
最多。如果命運能選擇，十字街口你我踏出的每步更瀟灑。如果活着能坦白，舊日所相信價值不必接受時代的糟蹋。年少多好，朋友多好，一番爭執不會有被告，遊戲競爭不會記入腦，年歲增長無法修補，青春的詩總會老，時間多好。